今個禮拜刻意講啲所謂深嘅字，希望平時傾偈嗰陣時用一啲着學生咧學嚟寫下文都好嘅。呢個字咧就係 bureau。嗱，美國聯邦調查局嗰個簡寫咪 FBI 嘅，中間個 B 字咧就係 bureau， 所以可以解部門。bureau 學完啊就要睇呢個 bureaucracy 呢個咧就係官僚制度或者官僚主義。呢個制度裏邊嘅一個官咧就係 a bureaucrat。形容詞咧就係 bureaucratic。講 bureaucracy 唔係一定要講政府嘅政治㗎，講普通嘅大公司得㗎。你知道大公司嘅通病咧就係 company bureaucracy， 就係冇效率嘅官僚主義啦。做生意嘅人咧經常為呢件事傷腦筋。一個有錢嘅人咧就係 a wealthy person，但係一個有錢到可以統治社會嘅人咧就係 a plutocrat。有呢班咁嘅人形成嘅統治階層咧，就係 plutocracy。